今日開始咧整咗個鐵架嗰個棚。呢個位咧，可能遲啲咧就會佈置噶啦。呢邊同埋呢邊咧，兩邊咧都會有啲板啊，有啲公仔咁嘅。而家暫時未整到呢度咯。通常咧，第一、第二日咧，頭嗰幾日咧，整咗個鐵架啦，整咗啲凳先咯，一級級嘅凳咯。呢個位咧就應該係俾佢嗰啲頒獎定唔知咩嘅。暫時呢度咧仲有好多船可以跑落嘅，咁就端午節嗰幾日咧，佢就會清噶啦。可以俾大家望下呢個位啊！嗱，淨係呢兩邊先有旗仔啫喎。哇！整好咗個架啦〜我其實琴晚黑咧都見佢着咗燈嘅，正常咧10點之後呢度唔會着燈嘅。哦，呢度掛晒旗仔啦。嗱，平時咧就係呢啲船咧喺海上面咧執佢啲垃圾㗎。路上面嘅清潔衣你見得多啦，船上面嘅清潔衣咧，我哋第一次見啦。嗱，你見到啲船嗰度咧，嗰三隻船咧，就有啲咁嘅嘢喺船邊。呢個仲有一隻船，佢俾首日咧，有啲人會企喺嗰啲船邊嗰度嘅。企上去嘅，其實係有用嘅。聽日就係端午節啦，而家前面嗰啲船咧，即係呢個頒獎台嗰個前面嗰啲船全部卸開晒。雖然琴日黃雨落咁大雨，但係都卸晒啲船。而家係爭在咧畫埋啲線咧，就應該成個預備嘅工作全部齊晒嘅。哇！今日好早畫線喎，10點未夠，已經畫咗咁多啦。啲浮波嘅旗仔攞咗出嚟咯喎！
果係識